大家好，又係我華仔啦。咁今次歡迎大家嚟到 Part One 嘅呢個 C 加加 Tutorial。咁今次咧就開始即係打曲咯喎。咁樣咧，我哋就開個 project，然後喺裏邊打一個著名嘅 Hello World Program。咁咧事不宜遲啊，首先教大家點去開一個 project 先。咁嚟到呢一度有好多唔同嘅嘢喺度啦。咁點樣開個 project 嘅咧？首先咧，你要去到左上角，見到好多嘢喺度噶嘛，好多一行行嘅嘢喺度。咁我哋其實就係要揀 file，然後 new，然後之後我哋要開一個 project 啊嘛，咁就揀 project。係啦，嚟到呢度嗰陣時咧，你可能會見到左邊有好多 template 喎，咁就如果你嗰個可能有 C 加加、C sharp 又唔知咩 C 乜嗰樣嘢，係啦，嗰啲咧就唔使嚟，就係揀 Visual C 加加，就咁撳喺呢個位嗰度撳佢，即係咁樣，即係嚟撳喺第二個地方啦，撳落去 Visual C 加加。咁你就會彈出呢一個版面㗎啦。如果唔係嘅話，再試下撳多幾次啦，即係撳翻就撳翻入去，呢個版面先啱。係啦，你睇下 check 下呢啲啱唔啱啦，同我對得。咁如果啱嘅話，你應該見到 Win 32 Console Application。咦，咁呢個咧就係你想要我哋而家打嘅呢個 application，就係用呢個 console 嘅 application。係啦，咁所以咧就揀呢個啦。揀完之後咧就俾個名俾佢啦。咁俾個好 cliche 嘅名俾佢啦，就叫 Hello World 啦。大家都係開 Hello World。Hello World 咧就係著名嘅，通常啲人打曲咧第一個 project 咧就係寫 Hello World 嘅，係啦。name 就 Hello World，location 唔使轉啦，solution name 佢會自己幫你 generate 噶啦，咁所以唔使理佢。好，咁應該可以撳 OK 啦。撳 OK 之後咧，記住唔好撳 finish 住喎，撳 next。撳完 next 之後咧，你會見到個 application setting 嘅喺度，我哋記住要 click 走 p-compare header。我哋唔需要個 p-compare header 嘅，同埋 click empty project。咁而家咧，你開咗一個 empty 嘅 project，一個空嘅 project 咧，去俾我哋由基本做起，由所有咩曲都未開始俾你嗰陣時，你一行行曲咁樣打出嚟。咁呢度 set 好晒之後咧，就 finish 啦 ，finish。好，撳完之後咧，你應該見到，咦，Visual Explorer 有嘢，Property 有嘢，但係點解我仲未有地方可以打曲嘅？唔通我呢度，呢個 output 嚟嘅喎。咁咧係啦，咁其實咧你仲未開一個 file 咧，就係去打曲嘅。咁所以咧，你而家要開嘅 file 咧，就係一個 CPP file。CPP file 咧，其實就係一個C++ 嘅意思，即係 C 加加嘅意思。咁你要開個 C 加加嘅 file 俾電腦去睇，咁先得嘅。咁喺邊度開嘅咧？係啦，見到呢度有 Solution Explorer 咧，呢度咧就係喺呢個 Solution Explorer Hello World，即係我哋個 project 嘅 source file 嗰度開㗎啦。咦，咁如果你話，例如我而家咁 click 走去之後，我冇 Solution Explorer 喎，Solution Explorer 喺邊度啊？咁咧你可以即係例如你 click 走咗去啦，或者你一開嗰陣時見唔到佢嘅話咧，你可以喺度撳 View，然後 Solution Explorer 咁就彈翻出嚟啦。呢個 Solution Explorer 就係你想要嘅嘢啦。好，嚟到呢度咧，喺 source file 嗰度咧，我哋係要喺 source file 加一個 CPP 嘅 source file。咁所以咧喺呢度嘅 right click 啦，然後 add， 然後 new item。係啦，嚟到呢度咧，見到有好多唔同嘅嘢喺度嘅。咁我哋要嘅係 CPP file，即係 C 加加 file.cpp 呢個。可以俾個名俾佢，求其俾個名俾佢都得嘅。但係咧，我就用 Hello World， 係啦。咁即係有個 Hello World 嘅 CPP file。咁add 啦。咁我哋有個 Hello World CPP file， 見到我哋有個空白嘅地方俾我哋開始可以打啲嘢入去啦。正嘢。但係咧，打之前咧，先講一講呢個 Hello World 嘅 CPP file 咧，就係嗰個 C 加加嘅 file 嚟嘅。而呢一個咧就係個 project 嘅 file 嚟嘅。兩個可以唔同名，因為你可以有 Hello World CPP， 你可以有 Dinosaur CPP， 你可以有 Pencil CPP， 係啦，你可以有好多 source file 嘅。但係你個 project name 咧都係 Hello World， 係啦。咁好啦，嚟到呢度咧，我諗係時候咧講一講呢個Microsoft Visual Studio 嘅界面啊，講少少啦。咁Solution Explorer 頭先啱就大家睇過下啦。Solution Explorer 就係一個地方係裝所有嘅 file 嘅。頭先我哋而家開咗個 CPP file 啦，裝咗喺 source file 嗰度啦。有陣時啲嘢會裝喺 resource file 嘅。如果你 CPP 真係 resource file 咧，都可以行到嘅。但係我將佢真係 source file 啦，係啦。咁你可以擠 resource 嘅。咁header file 咧又係一個地方係擠啲
.h 嘅檔案嘅，咁到時會再講噶啦。然後之後呢啲咧我就唔知咩嘅，但係咧算式 Explorer 就會俾好多 file 俾你，唔同嘅 project 有唔同嘅 file，咁你可以製好多唔同嘅垃圾落去，然後之後你可以攞出嚟咁就寫 game 出嚟啊，寫個web page 出嚟啊都得啊，犀飛利。咁然後呢個 properties 咧就咧喺呢度其實冇乜大重要嘅，但係如果你諗下，你見到呢度撳喺呢度 CPP 嘅話咧，佢就 show 啲 property 出嚟，咁你中意嘅話就可以教下佢啦。但係初學者唔係好需要掂呢啲嘢嘅。然後呢個 output 咧，呢個犀利啦，呢個咧係用嚟話俾你知究竟你行咗啲乜嘢，究竟你 run 咗啲乜嘢。咁到時一陣間我就會 show 俾你睇究竟發生咩事嘅。咁最重要嘅咧，其實就係呢一個中間呢一個呢個西非啊，呢個就係咧我哋真正打曲嘅地方，即係真正 programming 開始嘅地方啦。好，喺度希望你 get 得明啦，get 唔明嘅話 pause 咗 video 再睇翻，係啊，所有嘢究竟點樣做法嘅。好，最緊要都係呢個 CPP file 啊。咁如果你唔小心唔見咗no 啦，咁你可以喺度上double click，即係開翻佢出嚟嘅，即係你個 CPP file 係啦。嚟到呢度好為咗方便我介紹啦，咁所以我想呢，就係你跟住我一齊打咗呢堆曲先，然後之後我再解釋俾你聽究竟發生咩事。好，跟住我一齊打。好，一個井號啦，然後 include， 然後之後就係呢個唔知開括弧唔知咩箭嘴開括弧係啦，然後之後 IOSTREAM， 然後生箭嘴咁呢個咧就係第一行啦。第二行 using name space， 記得有空格㗎中間，然後就寫 std， 然後就有個分號，打多少分號 ，OK 分號。好，再跟住我打兩行enter 啦，然後之後寫 int 加行加一個空格，然後就寫 main。寫完呢個之後咧就開括弧閂括弧細括弧嚟嘅，然後之後就落下一行一個中括弧，再落下一行嚟到呢度咧，我哋就寫 COUT 加一個空格，然後之後兩個向左指嘅呢個箭嘴，加多一個空格。好，呢度咧就係你要想寫嘅嘢啦。咁咧就首先我哋要一個雙點嘅，即係打個雙點出嚟啦。然後之後你喺度寫我哋嘅 Hello World Program 啊，咁所以呢度咧我哋寫嘅 text 咧就係我哋寫文字就係 Hello World。咁然後咧再雙點咧就可以刪翻呢句嘢，然後咧再加多一個冒號啦。好，然後之後咧你唔好理我啦，但係呢度咧就要加多一個叫做 return 零嘅嘢，再多一個分號落去下邊一個中括刪咗佢。好啦，呢個就係成個嘅 program。你你跟住我咁樣將成個嘢打落去，唔好抄錯嘢，咁就 OK 噶啦。成個嘢打落去之後，再話俾你聽發生咩事啦。好，成個嘢打落去之後咧，好，而家我哋我哋有個 program 喎，我哋有個 project 喎，咁我哋要做啲咩咧？咁當然首先第一樣嘢就係save 咗佢先啦。咁save 咗佢先咧，點 save 咧？見到左上角有個磁碟掣，有個好多個磁碟同埋一個磁碟。咁我習慣就撳好多個磁碟，即係 save all。我撳佢，見到綠色晒咧，咁即係話 save 晒啦呢啲嘢。好，save 完之後唔得喎，save 完之後我哋仲有啲嘢未做啊，我哋仲要 build， 我哋仲要建立呢個 programming 係啦。咁樣 build 係點做咧？就係喺 build 呢度啦，撳呢個，然後之後 click build solution。然後之後你一見到啦，output 呢度彈好多嘢出嚟喎。咁咧其實咧佢寫好多嘢嘅，嚟 build start 啦，係幾時 build 啊？做咗啲乜嘢啊？我睇咗啲乜嘢啊？做咗啲唔垃圾唔垃圾。然後最後尾最重要嘅就係 build success， 應該係呢度最後嗰度，即係最落嗰行咧就見到 build success fail 或者 up to date 嗰啲。咁你如果見到係 success 嘅話咧，就即係話正嘢。如果咧你見到 up to date 嘅話咧，咁即係話咧你已經標咗啦。咁如果 fail 嘅話或者 skip 嘅話咧，skip 應該都係 skip 都係 OK 嘅，但係如果佢 fail 嘅話咧，咁就即係話 fail 咗啦。咁所以就要再睇下啲曲有冇打錯咗。記得所有嘢都跟齊啊！呢啲係分號，呢啲係細括弧，呢個係中括弧。
啲字樣啊，呢啲係個開庫嗰啲跟晒佢。我之後再話俾你聽發生咩事啊。係啦，咁而家標完之後咧，我哋要做嘅嘢咧，標完之後我哋仲要做啲咩啊？點解佢唔彈出嚟嘅？我建立咗咯喎。其實我哋係整咗個 project 出嚟，我哋整咗呢個 CPP 出嚟，但係我哋仲未行佢嘅，仲未開始佢嘅。即係你好似你寫一隻 game 出嚟，但係仲未撳開隻 game，你仲未開始玩隻 game 係啦。咁我哋而家撳開佢咯。咁我點撳開佢咧？見到呢度有 build project build，然後呢個 debug 呢度撳一撳，嚟到呢度我哋寫 start without debugging 即刻彈咗呢個嘢出嚟，見到突單係啦，慢咗添。冇緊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所謂嘅 console 啦。頭先啱你記唔記得我哋開個 project 係一個 console project 嚟嘅？咁所以我哋就其實係用 console 嚟做緊嘢。咁咧，我頭先啱呢堆嘢咧，就令到咧就令到個電腦就知道咧，其實我哋係想打 Hello World 出嚟。咁然後你可能會問啦，點解有 press any key to continue to dot 嘅？咁呢個咧其實咧就係press any key to continue dot 咧，其實咧就係一個電腦即係佢寫呢個 program 嗰陣時咧，佢自己會加落去嘅嘢嘅。咁所以即係佢完咗 program 之後咧，佢就加呢個喺度嘅。咁所以你唔使驚。咁如果你話點解你個顏色同我顏色唔同嘅？咁就話咁咧呢個遲啲再教你啦，係啦。我中意 Matrix 嘅樣嘅咁啊，你黑白色嗰啲啊嘛，唔好理佢啦，係啦。咁啲 option 嘢其實你自己教得㗎。好啦，教你少少啦，你可以喺呢度咁設定嘅。係啦，咁你自己喺度咁編輯咪喎，內容喺度轉顏色就得㗎啦。因為黑色加綠色幾型仔嘅，咁所以我就咁樣轉啦。好，題外話講完咁多先。咁梗係講翻曲先啦。咁啲曲咧逐行解俾你睇啊。咁咧不如首先講一講先。其實咧曲咧係點樣睇法嘅咧？曲咧電腦睇嗰陣時咧，其實可以由第一行開始啦。見到我有第一行，之後第八行，咁第一行可以睇起，咁我睇呢一個，然後之後就睇呢一個，然後睇呢一個，佢見到係空格喎，咁我就唔睇啦。咁然後就睇呢一個咁樣。咁正常嘅 programming，你如果唔指去邊個地方嘅話咧，佢就係咁樣一路咁睇，即係由上至下咁睇嘅。咁所以咧係啦，咁所以我哋整嗰陣時咧，你都要留意下呢啲嘢啦。但係其實咧 program 咧睇呢啲嘢咧睇呢啲嘢咧係有佢用途嘅。呢啲嘢其實唔係一個即係你見到啦。我哋頭先啱我哋如果再有隻 debug start without debugging，我哋實得 hello world 啫嘛。咁呢堆其實係咩嚟嘅咧？咁係啦，咁我而家就應該會係啦，同你講一講啦。係呢堆係咩嚟嘅？咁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呢堆嘢咧，其實咧對你哋嚟講唔係話特別重要嘅。如果你哋係唔明究竟係咩嚟嘅話咧，你照樣 copy and paste 落去，係啊，照樣 copy and paste 落去或者打落去啦。慢慢你就會開始明白發生咩事㗎啦。咁所以咧係啦，我大概講一講啦。其實呢一個咧係做啲咩咧？因為如果你乜都空白冇嗰陣時咧，個電腦係唔知道你想做咩㗎。你個 Hello World 咁佢唔會幫你手打 Hello World 出嚟嘅，因為佢唔知你想做咩啊嘛。你做乜 Hello 我啊咁佢唔知做咩事嘅。咁所以就話俾你聽，其實咧我哋要 include 一個嘢叫做 iOS Stream。iOS Stream 咧其實就係一個用嚟做頭先啱喺 console 即係個黑色嗰嚿嘢咧即係嗰啲嘅 input output，即係話寫啲嘢出嚟嘅 input，即係輸入啲嘢入去電腦度啦。有啲嘢就係彈翻出嚟嘅，例如頭先啱個呢個係啦 Hello World 呢個彈出嚟呢個咧就係個 output 啦，就係輸出。咁就係其實就係喺呢度裏邊咧係佢定義咗嘅。咁所以你就要include 咗佢先。係咪聽唔明咧？聽唔明嘅話唔緊要，你之後會明㗎啦。但係呢度聽住先，到時你再揾翻過嚟，你就應該會原來係咁嘅意思。咁呢個井號只不過話俾你聽，呢個係一個include 嚟嘅啫。咁你要寫翻個井號嘅。Using namespace std 咧，其實咧就係話我哋因為佢呢個 iOS Stream 嘅library 啦，我哋叫做即係佢有一堆打曲set 定咗個曲，咁其實好大個嘅。咁我哋諗緊，我其實我要用邊種嘅曲咧？咁咧我哋就會話
其實我哋用 namespace 即係一個部分啦，一個部分啦，我哋要用成一個 namespace 一個部分。咁呢個部分係咩呢？就係 std，即係我哋用 std 嘅部分。好，嚟到呢度開始第一個嘅呢個第一個嘅符號啦，就係呢個分號呢個符號，唔係應該係第二個符號，分號呢個符號。呢個符號係咩符號呢？其實呢，除咗 include 呢啲之外呢除咗 include 呢行之外啦，或者係呢啲之外呢，你每一次寫完一個曲之後呢，你都要加個分號喺後邊嘅。係啦，咁仲有啲地方係唔需要加分號嘅，但係我到時再話俾你聽啦。但係喺呢度呢，我哋呢個 using namespace std 呢，其實就係我哋一行嘅電腦會睇嘅一行嘢。咁所以電腦睇完呢一行嘢之後呢，你要加翻個分號俾佢呢，先可以話俾你聽。其實呢行已經完咗啦，完咗啦，呢行原來已經咁，所以呢，呢個分號其實好重要嘅。咁呢度加分號啦，見到呢度都加分號喎，都係完咗嘅意思。呢度呢，都係加分號，都係完咗嘅意思。完咗呢一行呢個分號，完咗呢行呢一個分號呢，就係話完咗呢一行，係啦。好，好，去到第三行啦。呢個呢就最重要。其實int 你唔好理佢住先啦。但係 main 你知唔知 main 係咩意思呢？就係主要嘅意思啦。即係話呢，其實呢一個呢，就係電腦一嚟呢就睇一個叫做main 嘅嘢。其實呢，你一行個 program 嗰陣時呢，首先咧就 read 咗呢啲 data 啦，就話原來咧你要用呢個 iOS stream 嘅library，你就要用 std 嘅 namespace。咁然後之後咁我究竟係由邊度開始起去打啲曲咧？咁佢就會喺度 search 一路 search 落去，咁然後就會揾一個叫 main 嘅嘢，就係呢嚿嘢啦。咁揾到之後咧，佢就會原來呢個就係 main，咁我由呢度開始行起啦。咁呢度可以行起咧，咁就會又咁嘟嘟嘟咁樣行落去啦。咁我哋行完呢個之後咧，去到第二行咁所以呢個 main 咧其實就係嗰個主要嗰個位置。int 唔好理佢先，呢個自己再嚟。但係呢個 main 咧就係佢主要行嘅地方。咁咧呢度都唔好理佢點解有個括弧啦。佢係用嚟話俾你知，其實呢個係一個 main 咧，就唔係一個就係一個main嚟嘅，即係定義嚟嘅咧。到時會話俾你聽點解要有括弧嘅。咁然後之後咧，呢度都有個好重要嘅地方就係，點解有個中括弧喺度咧？原來咧 C 加加咧，佢咧就好中意將啲嘢咧，即係將一抽嘢咧，一抽嘢咧，就用中括弧嚟連埋一齊嘅。咁所以呢度有中括弧開括弧啦，呢個刪嘅中括弧。咁呢度咧裏邊嘅嘢咧就係就其實就係 main 嘅嘢嚟嘅。即係咧，如果我喺呢度打嘢，咁嘅咧，其實咧就唔係 main 嘅嘢嚟㗎啦。咁所以睇，然之後就會就完㗎啦，就唔會睇呢堆嘢嘅。咁呢堆嘢當然啦，我亂咁打出嚟，咁所以有 error 啦，咁所以唔好理佢啦。係啦，咁咧其實咧，到呢個開括之後係咁樣啦。咁去到第三行之後咧，我哋應該講一講嘅係第五行啦。第五行重要嘅嘢係啦，第五行重要嘅嘢咧，呢個係咩嚟嘅咧？呢個就係 cout。cout，咦？即係你咁望嗰時候，salt 唔知咩嚟嘅。其實咧嘅意思就係即係咁樣空格啦。cout 嘅意思即係話 C++ output， 即係 C 加加嘅輸出，即係話俾你聽，我想輸出一個叫做 Hello World 嘅嘢出嚟喎。咁所以咧就係用 cout 啦。而 cout 喺邊度定義嘅咧？點解會有 cout 嘅咧？咁就係喺 iOS stream 啦，裏邊嘅 std 咧就有定義到 cout 嘅。咁你就可以係喺呢度咧打 cout 咧，就可以咧用到呢個 cout 嘅嘢啦。係啦，咁打完 cout 之後，係啊，我不如咁樣啦。打完 cout 之後咧，咁點話俾佢知你想講啲咩出嚟啊？你想輸出想輸出啲咩咧？咁你雖然話你用 cout 嘅話，就話俾電腦聽你想輸出，你想輸出啲乜嘢嘅話咧，首先咧就要兩下嘅左鍵嘴。呢一個咧就係話俾佢聽，原來你想輸出啦，你想輸出，即係都係輸出嘅符號嚟嘅。然後之後咧嘅重要地方就係喺呢度咧，我哋會用兩個雙點啦，嚟括住一堆我哋想要打嘅字。係啊，呢堆字咧就係我哋想要輸出嘅嘢啦。咁咧兩個雙點咧係咩意思咧？到時再話俾你知啦。但係暫時唔好理住先。總之你加兩個雙點就冇錯噶啦。雙點即係你撳 shift 然之後個點號嗰個。
我唔知叫咩嘢，係啦，係啊，撳完呢個之後咧，裏邊咧你打啲咩字嘅話咧，我個 C.R 咧就會話俾你知，原來我哋要輸出呢堆嘢喎，咁佢就會喺嗰個 console 咧，即係頭先黑色嗰個型嗰度咧，就嘣彈 JKDLS AS JDKELYS 嗰個嘢啦，係啦，你明啦，係啦，即係話點咧？即係如果我哋而家 debug start without debugging 嘅話咧，喺 output 完之後咧，見到J key 係啦，其實就係我頭先啱喺呢度打嘅嘢就出咗嚟啦。咁又你可能話華仔點解你頭先冇標嘅？你話唔係話要標咩？你又唔係話要 save 咩？咁其實咧，如果你冇標到冇 save 到，但係你 start without debugging 嘅話咧，其實咧佢電腦咧會好聰明咁幫你做兩樣嘢，就係佢幫你 save 咗先啦，之後再幫你標完之後咧，佢再幫你去行嘅。咁點解要標同埋點解要 save 咧？就係有陣時你唔想行，有陣時淨係想 save 嘅話，就可以撳 save 啦。或者有陣時你行唔喐喎，咁你就可以試下標，睇下標唔標到，係啦。咁所以呢啲都好重要嘅。但係如果我哋淨係想行嘅話，可以就咁 start without debugging 嘅，係啦，犀利。好，然後之後到最後係咩咧？我哋輸出符號，輸出嘅符號，輸出嘅嘢之後咧，我哋最後係咩？就要加一個分號，去話俾你聽呢一行完咗啦，即係我哋呢度係輸出已經完咗啦。好，剩翻呢一行嘅 returning 咧嘅意思就係話一切歸於零係咪好圓呢？其實唔係啊，就係話俾個電腦聽，去瞓覺啦你做完你嘅嘢啦，就係零啦你咁樣。電腦記得1010嗰啲啊嘛，咁零就即係話叫你去唔好做嘢啦，零咁樣其實唔係大概，即係你大概咁嘅意思啊，你自己明唔明啦？即係 returning 嘅話就係即係話唔使做嘢啦，你做完晒所有嘢啦，搞掂。咁記得做完晒所有嘢都好咧。因為我哋係將C++係中意將啲嘢中括包埋一齊嘅，咁所以到臨尾都要加翻個中括咧，就去俾個名嘅。係啦，喺呢度咧，我好似有啲嘢漏咗講，就係咧，如果你覺得我講嘢太悠長嘅話咧，唔好介意，因為我呢個 series 咧係諗住俾 absolute beginner 嘅，即係完全冇打過曲嘅人。咁如果你覺得聽到嚟呢一度，會發覺點解咁長一啲嘢咁長氣嘅呢個傻仔，咁咧你可以做嘅嘢咧就飲啖水。係啦，然後之後咧就睇另外一個 video， 睇一啲你唔明嘅 video， 再唔係咧就自己去咪書啦，唔好睇我 video 啦。係啦，好，呢一個咧就係成個 Hello World 嘅成個 Hello World 嘅 CPP 啦。係啦，咁樣呢個咧恭喜晒你啦！如果你咁做，你咁寫咗出嚟之後咧，你咧就已經成功咁樣成為一個 programmer 啦，係啦。雖然係非常之初階 programmer，但係你已經開始可以打曲啦。你已經可以打啲數字出嚟咁樣1233211234556咁樣你已經可以自己打自己曲啦，係咪好犀利咧？Start without debugging，犀利。咁不如喺呢度講少少啦，高階少少嘅嘢啦。如果你話我覺得好樣衰喎，咁樣行完之後，頭先啱見到啦，行完之後咧，點解 press any key to continue 呢個電腦 gen 嘅嘢其實 generate 嘅嘢喺我同一行㗎，我唔要，我要去喺下一行。咁樣點樣做法咧？咁你可以喺呢度用呢個叫做即係左上右下嘅呢個打斜啦，然後寫一個 N 字。咁呢個咩意思咧？呢個咧就係話俾你聽呢嚿嘢，save 出嚟呢嚿嘢你唔好打出嚟啊！但係呢嚿嘢咧 slash 完之後 N 呢嚿嘢咧，呢個咧其實就係話俾你聽，電腦我要新嘅一行喎，可以幫我加個新嘅一行啊！咁你用呢一個嘅話咧，佢就幫你手整一個新嘅行出嚟㗎啦。咁好啦，俾你望下。如果我哋加 slash n 之後咧，就頭先冇加 slash n 就係平行啦。如果加 slash n 之後咧 ，start without debugging，哇見到啊1234321123456下一行 press any key to continue， 係啦，咁哇犀利，我哋已經進階咗啦，我哋已經可以將佢分開兩行啦。係啊，咁呢個就係有啲進階少少嘅嘢啦，俾你去用下啦。咁你中意嘅話咧仲可以 copy and paste，咁然後之後再行嘅話咧，咁咧就可以見到就多啲空位俾自己。好似仲有少少嘢漏咗講，就係頭先啱咧見到呢度空格喺度。其實空格咧電腦係呢咁嘅空格電腦係唔睇嘅，即係咁電腦都唔睇呢啲嘅，佢純粹去睇
有一行有嘢嘅嘢，佢係啲乜嘢嚟嘅啫。同埋咧同埋咧你可以喺呢度咧用 tab 用 space bar tab space bar 幾多行都冇所謂嘅，個電腦都會自己可以睇到嘅。成日 start without debugging 嘅話咧，你都可以睇到嘅。咁所以例如如果你想靚仔少少嘅話咧，你可以即係用 tab 用 tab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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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我覺得咁樣好靚仔嘅咁樣，咁你可以自己咁樣做法啦，整靚啲個曲咁樣，係啦。咁少少嘅一啲即係初階嘢俾大家去了解下啦。好似仲有啲嘢唔記得講，係啦。喺呢度咧，其實對於一個真正嘅 programmer 嚟講，就係打得一行曲點得㗎？咁你其實可以做嘅嘢係咩？你可以試下，即係你雖然係暫時係初階 programmer，但係你都係一個 programmer。你可以用你嘅你可以用你嘅思考一下。咁如果我而家咁樣，我 copy 咗呢個，我 Control C，Control C 咗 copy 咗呢堆嘢，我去下一行，我 Control V，整多一個出嚟嘅，即係整多一個同樣嘅嘢出嚟，咁會發生咩事呢？咁其實個電腦咧就會 read 到呢度喺 main 開始睇起啦，睇到呢個 CO 呢度，睇到12341233211234567，然後之後咧完咗，再睇多一次1233211234567咁樣嘅喎。咁所以如果我哋然之後就 returning 完咗佢啦。咁所以如果而家我哋 debug start without debugging 嘅話咧，出現嘅就係1233211234567，就係然後之後隔幾行咧，全部都係呢一個嚟嘅。記得呢一個slash 然之後 n 係隔行嘅意思，即係隔咗幾行啦。然後呢度1233211234567嘅另外一堆嘢咧，其實就係呢一行嚟嘅。然後最後尾 press any key to continue 咧，就係電腦自己 generate 嘅嘢嚟嘅，係啦。咁希望俾少少嘅一個好玩嘢俾你去玩下啦。咁你可以自己CO 咁樣去試幾多唔同嘅嘢咁啊。例如做乜大家咗未potato very good 啦。咁記得呢度因為我哋冇隔行咧，咁所以呢堆嘢咧全部都係會去同一行嘅。咁所以如果我哋喺呢度debug start without debugging 嘅話咧，就見到I am a potato very good。咁你如果喺呢度你見到啦，其實呢度係冇空格噶嘛，因為我哋呢度冇空格，呢度冇空格。咁如果我想整翻空格喺度嘅話咧，咁咧再試下 start without debugging。再試下鏟咗呢個之後 start without debugging 啦。咁嘅話咧就變咗做 I'm a potato very good 咁樣啦。你可以自己試下玩下佢，加多啲唔同嘅嘢入去，咁你彈出唔同嘅嘢，係啦。咁呢度我諗我差唔多講到咁多啦，係啦。其實咧我想話俾你睇下聽咧，頭先啱講嗰堆嘢咧，有好多咧，其實你唔需要知道咧，都可以開始用 C++ programming 嘅。咁所以係啦，你可以先唔好理我頭先啱講嗰堆嘢先。你做嘅嘢咧，你只要知道其實幾樣嘢啫。第一樣嘢，呢堆嘢呢堆 include using 係一定要整出嚟嘅，一定要用嘅。然後呢個 main 咧都係一定要用嘅，呢個括弧都係一定要用嘅。而你想要打嘅曲咧，呢個 returning 都係要喺度嘅。但係而你想打嘅曲咧，即係想打嘅嘢咧，其實就喺呢個 main 呢度，呢個 main 呢度呢度嘅位置咧，就係你想打嘅嘢啦。你想打啲咩整個 Flappy Bird 出嚟，咁都係喺呢個 main 裏面打出嚟嘅，係啦。即係如果你而家想整嘅話，係啦，即係 main 裏面就係你想打曲係啦。如果我咁樣講法應該清楚少少。咁所以咧其他啲你可以唔理佢住先，遲啲先再理。但係呢個 main 咧，實際係你想打曲，你之後打曲咧都真係個 main 度就 OK 噶啦。呢堆嘢 copy and paste 就 OK 啦。記得 returning 喎，係啦。咁我覺得應該差唔多係今集嘅 Part One 嘅 C++ tutorial 係啦。咁我哋下集 Part Two 再見啦，拜拜。點 stop 㗎？